我哋咧就正式開始今日個 session 啦。咁咧歡迎大家嚟到咧 Weekly Tutorial 第二個關於咧 business model 嘅。咁呢一個星期咧，其實都收到大家一啲 project update 啦，都見到咧大家都有啲問題係關於 business model 嘅。但係見到你哋寫嘅時候，其實就冇好 specific 咁樣寫，其實你哋遇到嘅 business model 嗰個問題到底係啲咩喎？咁會唔會其實係你哋唔知道 business model 係啲乜嘢？又或者你哋已經諗到一個即係賺錢嘅方法，但係其實實質上咧唔知道係點樣繼續 sustain 落去？咁咧，我哋今日呢個 session 咧就好啱大家啦。咁我哋頭半部分啦，咁就好開心咧，邀請到咧 Jason 嚟同我哋去分享，或者大家都可以用你嘅 virtual 嘅熱烈嘅掌聲去到歡迎 Jason。好啦，咁。係啦，大家我哋頭半部分啦，咁咧1個鐘度，咁就大概咧 Jason 咧就會分享嘅，亦都咧會預留咧半個鐘度咧俾大家去發問嘅，所以你哋有任何嘅問題咧就可以積極地去問啦。咁係啦，無論係你未諗到你個 business model 係點樣，又或者你諗到啦，但唔知 work 唔 work 咧，咁你都可以去問嘅。咁咧再Jason 分享之後咧，咁我都會大概有半個鐘咧，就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啦。即係你可能關於你依家 project 上面啊，又或者上個禮拜講完關於 document 上面嘅問題咧，大家係啦。咁今日呢個 session 咧，我哋都會錄影嘅。不過咧PowerPoint 咧我就唔會 share 翻，所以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 take notes 嘅。咁好啦，咁大家就把握機會問啦。咁我依家就將時間交俾 Jason。好啊，非常感謝。咁先容許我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咁跟住然之後就開始今天早上嘅呢個 section 啦，好唔好啊？好，咁想問下大家係咪都清晰聽到我講嘅嘢㗎啦？清晰聽到知道喎，嗬？OK， 冇問題。咁啊太好啦。好啦，咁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叫 Jason， 係負責今日早上嘅呢一節嘅呢節嘅 tutorial 啦，或者係我嘅 sharing 啦。咁喺今一節嘅 sharing 裏邊咧，主要針對就係會分享下究竟咩係叫 business model 啦，我哋點樣去到叫做定製一個屬於你哋自己嘅一個產品或者服務嘅一個商業模式。咁喺過程裏邊需要留意啲咩嘢？點樣做法？有啲咩考慮？定完之後用嚟做乜嘅？係咁都會喺今日嘅內容裏邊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所以咧，一陣間喺過程裏邊想邀請一齊聽住之外咧，大家都可以諗翻究竟講緊呢一部分嘅時候，放翻喺你自己嘅情況，究竟代表緊嘅係啲咩嘢咧？咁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就係喺裏邊究竟又有啲乜嘢想法，或者係有啲乜嘢諗法咧？咁都可以喺裏邊咧可以講出嚟喎。好啦，咁而家咧就有人話見我唔到，好，咁睇下有冇方法可以令到大家見到我先。好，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可能就要幫我幫手睇下有冇得 set 到我啦。好，咁你第二樣嘢係咪聽上面都 OK 㗎？都聽到㗎。好，咁如果係聽上面 OK 嘅話咧，不如我就先分享咗個畫面先啦。咁可以唔使咧，淨係望住我嘅，係望到個畫面都係非常之好嘅。好啦，咁而家係咪大家都見到我個分享畫面啦？見到嘅麻煩喺個 chat room 度打個 OK， 係打個1，或者任何撳個手指公，咁太好啦，咁之後大家都 OK 啦。好啊，為咗令到咧大家聽起上嚟一啲容易聽啲嘅話咧，咁邀請其他嘅參加嘅朋友可以幫忙咧，記得瞄翻自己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個背景咧好多雜音㗎啦，好唔好？咁麻煩大家幫忙嚇。好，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一陣間嘅嗰個分享裏邊咧，大約就係我預大約半個小時左右啦。咁有機會會長啲短啲咁樣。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嘅疑問想問嘅話咧，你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打出嚟嘅。咁我會見到嘅。咁如果
嗰個位置想講多少少，咁啊可以咧喺嗰度我會留意得到啦。咁嗱，又或者你留翻最後嘅時候一次過問，都係非常歡迎嘅，好唔好？咁嗱，我哋就簡單嘅呢個介紹就到呢度啦。咁我哋就正式開始今日嘅呢一個分享啦。好，咁嗱，今日分享嘅主題就係咧點樣去到設計啦，自己嘅屬於一個自己公司嘅一個 business model 啦。咁嗱喺裏邊咧，我哋咧今日會講幾樣嘢嘅。咁啊，如果有興趣想認識我多啲嘅話咧，咁啊我自己除咗係而家呢緊兩間公司啦，一間叫做 Master Edutainment，專係做 team building 嘅，服務啲公司機構嘅。咁啊，另外一間公司咧叫做 Team Unlock Plus，即係呢右下角呢兩個啦。咁啊有兩個 IG 喺度，咁啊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嘅，咁就可以撳入去望下。咁啊Team Unlock Plus 咧，佢係一間 EdTech 公司嚟嘅，專門咧係做啲關於 problem solving 嘅 game 嘅。咁啊係幫啲公司機構去設計啲活動，去到咧俾佢嘅客戶去到玩啊咁樣樣。咁同時間咧呢個Team Unlock Plus 咧，佢會設計嘅遊戲咧，全部咧都係同啲可持續發展目標係有關係嘅。咁啊，所以可以大家可以望下佢裏邊究竟係啲咩嘢啦，有興趣嘅話，咁就係咁多啦。好，咁嗱，今日分享嘅內容裏邊咧，我會主要講幾樣嘢嘅。第一就係講下咩係 business model 啦，即係商業模式啦。第二就係咩係一個可持續嘅一個營運啦，即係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佢繼續營運到落去啦。第三樣嘢咧就係會講少少關於 financial statement 嘅，因為有好多時咧，大家一開始去到諗啲 business model 嘅時候咧，通常都係咧多啲咧就啲想法究竟點樣做，咁但係咧好實際咁樣咧，我哋講關於啲商業模式啊，當大家要交啲報告啊，做啲分析嘅時候咧，好大部分咧都牽涉到啲數字嘅，咁啊我就會講下究竟啲數字代表啲咩嘢啊，點樣放好啊，點樣令人哋明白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就會有一部分少少關於啲 financial statement 嘅，咁啊希望可以喺大家準備去到喺呢一個incubation 裏邊或者之後嘅 presentation 裏邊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好冇？咁就係咁樣啦。好，咁嗱，首先我想咧，我哋先從一個最簡單、最基本嘅嘢開始入手先。咁嗱，想講下究竟咩係呢個 business 先啦？究竟咩係叫一個商業嘅行為啊？咁嗱，呢一樣嘢咧，看似好簡單。咁啊，實際上都係好簡單，不過咧裏邊咧有啲好重要嘅元素，大家咧經常咧會少少忽略咗嘅，或者睇得輕咗嘅。咁嗱，到底係啲咩嚟嘅咧？好啊，咁啊先講下咩叫做商業先啦，即係我哋點樣先至為之叫做一個商業嘅行為啊？點樣先為之一個企業啊？咁樣樣。好啦，咁嗱咩嘢叫做 business 咧？咁啊 business 好簡單啫，裏邊咧牽涉到幾樣嘢嘅。第一就係我哋作為嗰個服務提供者或者個產品提供者，我哋就會咧生產一件貨品出嚟啦，或者係提供緊一個服務啦。咁啊呢一個係第一個角色，係啊，咁啊喺裏邊咧必須會有嘅，咁就係一個提供者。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消費者，意思咧即係咧我哋嘅呢一個產品服務嘅對象究竟係啲咩人啦？咁啊牽涉到嘅就係佢哋有啲咩需要啦，或者佢哋有啲咩問題想解決㗎啦。第三樣嘢咧就係佢哋願意付款去到購買嘅，係咁啊就叫做為之一個簡單最 basic 嘅一個商業行為啦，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 business。究竟係做啲咩嘢咧？其實就係咁樣啫。我哋為咗去到滿足消費者嘅一啲需要或者需求，提供一啲貨品、商品、服務俾佢，係換翻啲錢翻嚟嘅。咁嗱，當中咧，我會形容為咧就缺一不可嘅。點解咧？咁嗱，第一就係喺個商業模式裏邊，第一我哋會提供啲產品或者服務啦。咁嗱，你諗下啦，佢如果要肯俾錢買嘅，咁佢一定要有啲嘢去拎翻走啊嘛。咁嗱，拎翻走可以係一件硬刮刮嘅嘢，一件用得嘅嘢嚟嘅，又得係可以係一個服務嚟嘅，賣嘅係一啲開心經歷，又可以咁，但係我哋一定要有啲嘢交換，我哋先肯俾錢㗎，係咪？咁所以大家套用翻喺自己嘅角色嗰度，係啊，咁啊，當你要揞荷包出嚟，係啦，俾啲錢出去嘅時候，你第一樣嘢會問嘅係，喂，究竟我換到啲咩翻嚟啊？咁樣樣，係咁就係一個最簡單嘅想法啦。
咁嗱，當牽涉到錢嘅時候咧，咁啊所有嘅嘢咧就好容易講得通噶啦。當大家要俾錢消費嘅時候，咁啊你都要消費得開心愉快啦，一係就解決到你嘅問題啦，一係就滿足到你嘅需要啦，係啊，或者係咧提供到另外嘅價值俾你啦，係啊，令到你咧好願意去使錢嘅，係咁就係一個最簡單嘅一個商業行為啦。咁嗱，點解我哋會從呢一樣嘢開始講起咧？因為咧，我哋咧會話一個商業模式裏邊咧，提供緊嘅係啲乜嘢類型嘅產品或者服務。第二樣嘢就係嗰個係啲咩人嚟嘅。第三樣嘢就係佢肯俾錢，咁啊俾幾錢啊？係啊，要100蚊、200蚊、50蚊，定係1000蚊咧？咁樣樣係啊，咁啊，我哋咧就會喺呢度裏邊，基本上就已經有個簡單嘅概念啦，知道係做啲咩嘢啦。好啦，咁嗱，今日嘅例子裏邊咧，我咧就會假設我哋咧就會開一間珍珠奶茶嘅飲品鋪頭啦，係啊，就去到賣呢件產品俾一班消費者嘅。咁所以假設我係一間珍珠奶茶飲品店，咁我賣緊嘅嘢咧就好簡單啦，係啊，咁啊我賣緊嘅就係一杯珍珠奶茶啦。咁啊呢杯珍珠奶茶嘅定價可能係30蚊、40蚊，係咁裏邊咧有好多選項嘅，你可以加大量嘅珍珠，加個奶蓋，係啊，熱嘅、凍嘅，係啊，咁啊呢啲就係我哋所謂嘅產品換取價錢，係啊，咁啊一班對待一班消費者，基本上就係咁樣啦。OK 咯，好啦，咁嗱，究竟咩嘢係商業模式咧？咁嗱，裏邊咧其實咧大部分嘅嘢已經喺裏邊頭先咧講咗啦。咁嗱，講緊嘅係咩咧？第一就係究竟我哋嘅呢一盤生意啊。因為大家咧去到參加呢一個有關於社企嘅 incubation program 啦，就我咁樣形容啦，裏邊咧會牽涉到咧幾部分嘅。第一就係大家咧會解決一啲社會上面嘅問題或者需要啦。咁嗱呢一部分上邊咧講緊嘅就係提供緊嘅一啲社會嘅價值。咁另外一部分咧就係佢仍然咧係一間企業嚟嘅喎，意思咧即係佢需要自負盈虧啦，需要有收入啦，有應付到佢嘅支出啦，先至可以可持續地發展嘅，即係可持續地營運嘅。咁所以咧喺商業世界上邊咧，你必須要揾到自己清晰嘅一個定位啦，究竟你做緊啲咩嘢啦，跟住然之後就係點樣去賺取收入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咁所以喺一個商業模式裏邊，我哋會講嘅咧，今日會主要集中講嘅咧就係簡單嘅5個部分。第一就係究竟我哋對象係啲咩人，第二就係我哋提供緊嘅係啲咩價值，即係解決緊佢啲咩需要啦，係或者係佢有啲咩需求啦，點樣滿足到佢啦。第三樣就收入，第四樣就支出，第五樣咧講多少少嘅就係究竟有啲乜嘢競爭對手，咁點解會緊要咧？因為咧當大家去到present 自己嘅 ideas 嘅時候，咁啊可能你會講到話，我想咧做一個有關於社區嘅服務。我假設嘅咋嚇，譬如話係，我想咧專門係針對住一班年輕人嘅，因為而家咧佢哋可能面對嘅壓力好大啦，或者一啲情緒上面嘅事情啦，我想幫手解決嘅。咁咧我見到個市場上面嘅需求咧好大，咁但係咧通常呢個時候咧就會引發到咧一系列嘅聯想啦，即係包括係而家市場上面有冇人做緊呢樣嘢㗎？你講到咁大需求，咁你同人哋有啲咩唔同啊？有啲咩比較啊？咁樣樣，咁嗱呢啲部分都緊要嘅喎，因為當我哋咧講到個市場需求好大嘅時候咧，咁唔會淨係得你一個人自己做晒㗎嘛。咁如果唔係得你做晒嘅，咁你真係要面對競爭啦。咁啊有競爭嘅時候，我哋點樣去突圍而出咧？咁先至可以說服到對方去到叫做投資我哋啊嘛，係啊。咁啊雖然大家喺呢個 incubation 裏邊咧，就唔係話真係佢去獲取到，即係以我認知應該冇啦嚇。咁如果有嘅話，你更改翻我啊。咁啊未必佢會獲取到一定嘅股份啦。咁但係佢都會想話，呢個投資咧係一個正嘅回報嚟嘅，係啊，可以為大家獲利帶嚟一啲好嘅結果嘅咁樣樣。咁所以競爭部署呢一部分咧都好緊要喎。咁所以呢度有5樣嘢，咁我哋就逐樣試下講下啦。好啦，咁啊第一
當我哋咧講緊我哋賣緊一件產品或者服務嘅時候咧，我哋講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究竟我哋 target 係啲咩人？咁嗱，大家如果可以回憶得翻下嘅話咧，頭先咧 Jason 去介紹兩間公司嘅時候咧，都有少少講到嘅喎，即係譬如話，我公司係關於做一啲團隊服務嘅，係專門係幫啲咩機構做嘅，係啦，點樣做法嘅咁樣，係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有一個簡單參考啦。假設下一次有人問你嘅時候咧，咁嗱，你都可以簡單講到，究竟我哋係做啲咩嘢嘅，對象係啲咩人，有啲乜嘢獲益之處，係咁啊，可能咧就係關於解決緊啲咩社會問題咁樣啦。咁啊，大家可以做一個簡單嘅參考，知道究竟呢一件事係做緊啲咩嘢嘅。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啦，咁啊譬如我運用翻我頭先嘅呢個例子啦，係咁啊，我開緊嘅係一間珍珠奶茶鋪頭嚟嘅，咁啊賣呢個珍珠奶茶啦，咁我對象係啲咩人啊？咁啊我對象係一班年輕人嚟嘅，咁我提供嘅價值係啲咩嘢咧？咁嗱呢一部分咧就有少少 tricky 啦，咩意思咧？就係當大家咧去到賣一件產品嘅時候，大家可以諗下，究竟嗰件產品除咗件產品本身以外，究竟提供緊嘅係啲乜嘢價值俾對方咧？意思即係你去飲呢杯珍珠奶茶嘅時候，除咗佢係飲品解渴之外，仲對於嗰個人嚟到講，代表緊嘅係啲咩嘢咧？咁嗱，可以用呢一個例子咧，同大家簡單少少説明一下。譬如我去買一杯珍珠奶茶咁樣啦，最經常嘅一個情況咧就係第一，食飽飯之後，大家咧好似咧需要有少少甜品啦，係啊，或者係想有啲開心愉快嘅感覺啦，係嘅時候咧，你咧就會去買佢嘅。咁但係咧呢一杯雖然係飲品啫喎，但係通常或者好少情況底下啦，我哋係因為頸渴而去買呢一杯珍珠奶茶，因為你會發現佢咧話好甜爺爺啊，又呢個唔係好健康啊咁樣，咁啊不如買支水好過啦咁樣。咁所以咧，大家當喺度諗緊你自己嘅產品嘅時候，我哋成日話產品提供啲咩價值啊，點樣去定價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諗多啲啦。究竟我哋呢個產品代表緊嘅係啲咩嘢？解決緊嘅係啲咩問題？咁啊，可能對你嚟講咧，就有啲新嘅諗法啦，就知道原來我同對方咧唔係一個直接競爭嚟嘅喎。如果我賣呢一個同樣都係飲品嘅話咧，我爭緊嘅唔係爭緊嘅一杯水，係我爭緊嘅咧，可能係買杯咖啡，係啊，或者係咧去到買啲咁嘅甜品小食，係啊，咁我哋就好清晰知道究竟我哋做緊啲咩嘢啦，好冇？咁嗱，呢一個係第一個少少嘅概念，可以俾大家認識下啦。咁啊，第二樣嘢啦，當我哋揾到我哋嘅對象係啲咩人，提供緊嘅係啲咩價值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諗下啦，因為我哋商業模式啊嘛。咁嗱，我哋就諗下究竟我哋收入到底係啲咩嘢啦。咁嗱，收入呢一部分裏邊咧，我哋可以分成為幾個向度，可以俾大家考慮下嘅。第一，我哋都係用翻呢一個珍珠奶茶為例子啦，係啊，咁我哋就簡單啲啦。好冇？咁啊，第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去賣杯珍珠奶茶嘅，咁啊，我哋第一個做法，我哋可以賣嘅係一般嘅消費者啦。意思即係咧，佢行過經過嘅時候，係啊，咁啊，佢就自己買一杯，係啊，去到飲，咁我哋咧呢啲咧就係簡單嘅，我哋叫做 B to C，即係直接對客戶嘅一班嘅一種銷售模式啦，嘅一種收入來源啦。咁嗱，裏邊咧都可以有好多分類嘅喎。譬如話，我同樣都係賣飲品嘅，我可以咧唔係淨係賣一杯，我可以咧係我賣5杯先可以開始賣嘅，係啊，我做啲類似團購式嘅，係啊，捆綁式嘅，係啊，咁樣一次過要去賣啦，咁啊又可以，或者係我做呢一個珍珠奶茶咧，做到咧話我已經咧去到另外一個唔滿足於淨係賣珍珠奶茶俾人飲啦。不如咧，我覺得咧，我嘅強項咧就只係做裏邊嗰粒珍珠啫嘅話咧，都可以嘅喎。係，我哋可以做一啲關於賣呢粒飲品裏邊嘅珍珠，唔係真嗰啲珍珠，飲品裏邊嗰啲珍珠咧，俾其他嘅飲品鋪頭啦，係啊，令到佢哋咧可以喺佢哋嘅產品裏邊咧，唔單止淨係賣嘢飲，係仲可以賣。我唔知檸檬茶珍珠飲品咁樣樣，係啊，咁啊都係一種嘅模式嚟嘅。咁嗱，除此以外仲有啲咩咧？咁嗱，頭先講嘅可能大家接觸得多嘅就係
就咁對一班機構嘅係 B to B 㗎啦，對直接消費者嘅 B to C 啦。咁都有好多嘅收入類型嘅，包括係我哋可能係做緊嘅係一啲平台類型嘅業務啦。譬如話係大家都好認識嘅，譬如話我而家要 call 架 van 仔咁樣，係啊，咁啊有啲好出名嘅平台，係啊，咁啊佢裏邊咧大家就可以登入去，跟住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揾到車啦咁樣。咁嗱個平台收費收緊啲咩咧？咁嗱佢咧收緊嘅咧就係一啲服務費用啦。咁你會發現到咧而家嘅商業模式咧裏邊咧簡直就係千變萬化啦。咁嗱喺以前嘅世界裏邊咧，如果我哋做一間叫做貨運公司啦，咁嗱最基本嘅門檻就係我哋必須要有好多貨車放喺度，一班好大班司機喺度，係先至可以提供到服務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嘅商業模式咧，可以有好多唔同變化嘅，係啊，可以係我唔做任何嘅實體嘅服務嘅，係啊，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嘅貨運例子咁樣樣，我淨係經營嘅係一個平台啫，做嘅咧就係一個好似轉接服務，即係介紹服務咁樣樣，係啊，令到佢哋咧可以中間咧係可以達成到個生意嘅，係啊，咁啊好似一個中介人咁樣樣啦，咁我哋叫平台嘅業務啦，咁啊收緊嘅就係一啲服務費。咁啊，另外仲有啲咩咧？另外咧，譬如話我哋係做緊嘅係一個 Apps 嚟嘅，做緊啲軟件嘅。咁啊，大家而家都好慣常用啦，咁啊有機會要俾月費，跟住然之後咧就你每個月咧就任你用嘅，咁啊都係一種模式。咁所以咧呢一啲嘅收入來源咧，大家可以按照住第一就係自己想解決嘅嗰個問題或者嗰個業務，究竟我哋嘅強項喺邊度啦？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究竟邊一個點先至係一個最佳嘅切入點，因為咧每一個業務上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嘅，就算係頭先好似講緊呢一個珍珠奶茶呢個行業咁樣樣啦，咁啊都好多選擇嘅喎，我可以做部機器啦，我可以做個飲品嗰隻杯啦，我可以做個飲管啦，我可以做茶葉啦，我可以做裏邊嘅配料啦咁樣樣，咁所以咧當大家去到諗自己嘅商業模式嘅時候咧，可以咧分拆開佢究竟邊一部分係你自己嘅強項咧？咁嗱，如果我有咁樣嘅諗法嘅話咧，有機會就可以幫大家諗到究竟我哋需要啲咩 partner 咧？即係有冇啲機構我哋同佢合作，會可以大家都得益嘅。又或者係究竟我哋可以面向緊嘅係啲咩群體咧？係先最有利咧？咁都可以咧成為其中嘅一啲參考，俾大家咧去到諗下嘅。咁嗱，而家大家可以諗下，究竟你嘅業務裏邊，我嘅對象係啲咩人啦？用咩方法去到收到佢啲錢啦？即係唔係話八達通定係呢個其他方式話信用卡喎？係究竟用乜嘢嘅途徑方法？即係咁賣產品俾佢，賣個服務俾佢，定係賣啲咩俾佢咧？咁嗱，大家都可以諗下。咁啊，一陣間如果你有問題想問嘅話咧，就可以一齊傾下偈都得㗎喎。好，咁嗱，交俾大家思考下啦。好啦，咁啊第三樣嘢啦，就係我哋嘅嗰個商業模式裏邊咧，我哋除咗要知道對象係邊個，收入有啲咩嘢之外咧，我哋仲需要知道究竟有啲咩成本支出啦。意思即係話咧，究竟收入就好高啦，哇！我預計到咧，我每個月賺5萬蚊、10萬蚊、15萬、20萬咁樣，咁究竟個成本有幾高㗎？係咪要請好多人㗎？係咪要租間鋪㗎？定係咧？原來嗰件貨品咧賣出去就20蚊，需求好大啦！哇，原來個成本咧，原來去到25蚊㗎喎，會蝕錢㗎喎，咁就唔係一個好嘅商業模式啦。咁所以咧喺呢個裏邊咧，我哋必須要考慮到啲成本嘅。咁嗱，成本真係有好多種啦。頭先講嘅人工鋪租咁啊有機會係啦，物料可以係啦。咁嗱，仲有啲咩咧？仲有假設係我要買一啲專業嘅使用權嘅，可能要俾啲 patent 嘅，或者要做其他登記嘅，咁啊嗰啲都係費用嚟嘅。咁啊，大家可以諗下究竟自己要做呢一門生意嘅時候，有冇呢啲嘅費用支出要包括埋喺裏邊，要考慮埋嘅咧？咁嗱，可以俾大家咧去到記錄下去啦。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去到第4樣嘢啦，就係究竟我哋嘅呢一盤嘅生意裏邊，究竟有啲咩競爭對手咧？咁嗱，呢一部分咧好緊要嘅，
當我哋咧去到假設大家需要去到 present 自己嘅 ideas 嘅時候啦，當大家講咧話，我想做呢一類型嘅社區服務，係啊，或者係我想解決啲咩社會問題嘅時候咧，通常坐喺度聽緊呢一個 present 嘅人咧，都有機會係對於嗰件事咧係有唔淺嘅認識嘅。係我哋先咁樣解釋先啦。係啊，咁啊，當我哋講咧話，哇，我係全新嘅業務，喺呢個世界咧冇人做緊呢個業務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咧就有機會咧會受到一啲少少挑戰啊，即係話，喂，唔係喎，咩機構我知道都有做緊啲相類似嘅嘢喎，咁樣樣。咁點解我哋會有咁樣嘅疑惑咧？因為咧，當大家第一次去到即係唔知大家經歷如何啦。咁啊，通常我接觸得多比較新啲，第一次去到嘗試去做呢一類型嘅計劃書嘅時候咧，大家會諗嘅咧就係，哇！我而家手上面有一個工具，係我喺外國引入翻嚟嘅，係或者係我自己發明嘅，呢個世界咧冇其他人會擁有噶啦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哇！當我一推出嘅時候咧，大家咧就會大受歡迎噶啦，因為大家呢個世界上面都冇呢樣嘢啊嘛，咁樣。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我哋考慮漏咗嘅係啲咩咧？漏咗嘅咧就係究竟有冇啲直接一樣嘅嘢就冇啦。咁有冇啲接近嘅嘢啊？係啊，或者係同類型嘅嘢啊？咁嗱，假設都係用翻頭先嗰個珍珠奶茶為例子啦。係啊，咁嗱，究竟佢喺市場上面嘅競爭對手，當我發明到一個粒珍珠好大粒，全球獨家最大粒的珍珠嘅鋪頭嘅時候，係啊，咁啊，究竟係咪冇競爭對手咧？咁啊，肯定就唔係啦，因為咧嗰個飲品類型咁就已經有啦。咁嗱，同時間咧仲有好多同我哋爭嘅人嘅喎。咁啊，仲有啲咩咧？譬如賣果汁嘅鋪頭啦，咁啊又係同我哋競爭緊啦。譬如便利店裏邊啦，係啊，咁啊又有好多唔同嘅產品會賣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去諗啲關於競爭啦，或者個市場份額啊，市場有幾大嘅時候咧，都可以諗下究竟有啲咩人同我哋係競爭緊嘅，有啲好類近嘅服務或者產品提供緊嘅，咁啊都要考慮為一列喎，咁樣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嘅嗰個商業模式咧，俾人哋知道，哦，原來你同緊啲咩人爭緊，或者係加分嘅位置咧，就係，哦，有啲咩人喺市場上邊而家提供緊服務啦。不過我哋咧就比佢更加多咗啲咩嘢，咁人哋咧就更加容易明白知道，哦，原來你想解決緊嘅係呢一個問題，就係咁嘅，好唔好嗱？咁啊，大家又可以少少諗下啦，諗下啊，究竟有啲咩人同我競爭緊嘅咧？或者係當我哋未出現嘅時候，啲人係做緊啲咩嘢嘅咧？咁嗱都可以俾大家去到諗下嘅。好啦，咁所以咧，簡單地講，呢個商業模式裏邊咧就包含咗呢幾樣嘢啦。第一，對象係邊個？第二，解決緊啲咩問題？為佢提供緊啲咩價值？第三、四，收入同埋支出。第五就係有啲咩競爭對手。咁啊，基本上都已經講完咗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大家而家望住呢個表嘅時候咧，都可以自己幻想一下啊，究竟我嘅嗰個 project點樣做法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自己默默地你中意寫下去又得，或者係咧你中意記低下佢，咁啊之後咧就自己就好好諗下點樣去到寫嗰個 proposal 咯。OK，掂，繼續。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啦，就係咧喺當我哋去交啲申請啊，或者係去到做啲 present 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講到嘅咧，就係頭先講嘅咧，全部啲概念嚟噶嘛，即係我想賣啲咩嘢，賣俾啲咩人，解決啲咩問題。除此以外咧，我哋要知道嘅咧，就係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公司嚟噶嘛。咁嗱，公司佢要營運就需要收入啦。咁嗱，雖然我哋做緊嘅係一間社企，有機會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解決一啲社會問題，好事嚟嘅。不過咧，我哋咧都要咧相對地咧有啲現實嘅情況需要解決噶嘛。即係假設我哋間公司開半年一年，咁但係咧呢半年一年裏邊咧冇收入嘅喎。咁樣嘅話咧，咁嗱我哋自己嘅生活費都要付出㗎。咁啊唔能夠話我長期都係全心一致咁樣去到做呢件事，而唔獲取到任何收入，咁樣係一個不太健康嘅方式嚟嘅。
咁所以咧，我哋在所難免咧，一定會講到，究竟呢一盤嘅生意收入有幾多啊？支出有幾多啊？咁呢啲咧就冇得避免嘅，咁所以就要去到考慮下啦。咁嗱，最簡單，當我哋咧要填到啲 financial statement 嘅時候，其實講緊啲咩嘢咧？咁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大家嘅溝通方法嚟嘅。意思即係話俾人聽，究竟我哋間公司喺財務狀況上邊係咪健康？即係意思即係喺財務上係咪可行啦？咁嗱喺裏邊咧會記錄低嘅就係究竟我哋嘅呢個財務表現係如何，即係收入支出係點樣樣嘅，有冇錢賺嘅，定係蝕好多錢嘅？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裏邊有冇資本嘅。咁對於一間可能新創嘅公司嚟講咧，資本上就未必係要求好高啦。不過都起碼要知道究竟個財務嘅營運情況係點樣樣啦。好，咁嗱，簡單地講下先。好啦，咁嗱裏邊咧牽涉到嘅第一樣嘢，我哋用個人嚟到做例子先啦。係點樣話俾人聽？我哋係咪一個有錢人咧？咁樣。好啦，咁嗱第一種方法就係咧，我哋會講緊嘅就係究竟嗰個人嘅人工有幾多錢啦？係咪啊？即係每月收入有幾多錢啦？咁嗱。當我哋講緊嗰個人收入有幾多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第二樣嘢咧就會講啦，就係究竟佢呢一個負擔大唔大㗎？使唔使供車供樓啊？係啊，定係有個小朋友要養，跟住咧，然之後又要每個月去 pay group 咁樣樣，係啊，咁就好窮啦咁樣樣。好啦，咁所以咧，當我哋講個人上嚟講收入嘅，係啊，咁就會睇緊嘅就幾樣嘢啦。第一，人工有幾高？係仲有冇其他咩股票啊、收租啊？係咪啊？嗰啲全部都係我收入啦。咁支出就係每個月消費幾多啊？有啲咩負擔啊？咁樣樣。咁基本上就可以知道自己嘅嗰個財政狀況喺呢一個收入支出上邊係幾多啦。咁嗱呢一樣嘢放喺公司上邊嘅話咧，咁嗱呢一個咧我哋咧叫做 income statement 啊，呢個叫做損益表啊，係一個好正式嘅名，就係咁樣叫嘅。咁所以如果當大家去填啲表格嘅時候，叫你填喂損益表，係啊，咁即係意思咧，即係講緊公司究竟有幾多收入嘅，係啊，啲收入係賣緊啲咩嘢嘅，咁可能係服務收入，產品收入，係咁跟住然之後支出係啲咩嘢啦，咁呢一個最簡單係咁樣啦。咁第二樣嘢咧都係一樣啦。如果要形容嗰個人有冇錢嘅話咧，咁除咗係形容佢收入支出之外咧，就係喂佢有幾多層樓啊？銀行有冇定期啊？定係有冇話層樓值好多錢啊？值300-500萬啊咁樣樣。但係咧原來發現咧，哇唔係喎，佢仲借緊咧呢個500-600萬喎咁樣樣，係咁就真係代表冇錢啦咁樣樣。好啦，咁嗱放喺嗰個公司上面嘅話咧，呢個咧叫做balance sheet，即係呢個資產負債表。意思咧，即係公司嘅資產，即係個人嘅資產，就係頭先講嗰啲啦，咩有咩定期啊、定存啊，有啲咩股票啊，有啲咩樓啊咁樣樣。跟住另外一邊咧就爭落幾多卡數啊，爭落幾多嗰啲咩銀行貸款啊，係啦，有啲咩樓按啊咁樣樣，咁就形容緊咧究竟嗰個公司有冇錢嘅話咧，就係呢一樣嘢啊。咁當我哋仲係一間即係啱啱開始嘅 project 啦，咁我哋唔會期望嗰個資產上邊有啲好多嘅資產喺上面嘅。不過我哋簡單有個概念啦，知道係咩嚟嘅。咁就算俾人問起上嚟都好，都知道係大概係啲點樣樣嘅情況。咁OK 啦。咁跟住然之後咧，第三樣嘢咧就叫做cash flow statement 啊，即係現金流啊。咁點解呢一樣嘢都會緊要咧？就係咧，因為當一個人佢要去到消費嘅時候咧，人嘅選擇咧就好多嘅，佢可以俾現金啦，或者咧俾信用卡啦。咁就算我哋嗰個銀包冇錢都好咧，都可以繼續去到持續到我哋嘅消費嘅。哇，咁好似聽落去上嚟唔係好健康咁樣用信用卡消費。但係咧呢個情況如果放喺企業上面嘅話咧，有機會就出現問題咯。因為企業上面咧大部分嘅情況底下啦，以一般嘅中小企業嚟到講啦，都係咧以現金去到交收為主嘅，即係意思即係咧，我哋一手交錢一手交貨啦，或者係我哋要交租咁樣樣，可能要預付添啦，咁所以咧喺嗰個現金流上邊咧，我哋必須要注意嘅，防止一種情況咧就係個業務好賺錢，
不過咧，我哋就冇錢交租，冇錢出糧，係咁就弊家伙啦。咁啊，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咧？就係因為咧喺業務上邊嘅話咧，有機會我哋嘅客戶佢哋咧會要求話啊，我完成咗呢一個服務之後咧，我要2個月後先找錢嘅喎。咁嘅話咧，就有機會出現嘅情況咧，就係哇唔係喎，我要導師嘅錢咧，我要即刻俾嘅喎。係啊，或者係個物料錢我要即刻俾嘅喎。但係2個月後我先收到嗰筆數翻嚟喎，哇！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現金流上面嘅壓力啦，就係咁嘅意思嘅。咁啊，唔好覺得太複雜啦，大概有一個知道呢一樣嘢係啲咩嚟就可以啦，好冇？咁嗱，所以呢3樣嘢就係咧，當我哋去到present 啦，係啦，或者係去到營運嘅業務嘅時候咧，少少要留意嘅嘢嚟嘅，好冇？咁嗱，呢個就不特別去到睇啦。好啦，咁嗱呢一樣嘢咧都可以講下嘅。就係頭先講到咧，話一間公司要營運落去嘅時候咧，好多時都要依賴住我哋嘅現金去到運作運行啦。咁所以咧當間公司佢唔能夠再有現金產生嘅時候，真係去到俾到佢嘅嗰啲要俾嘅貨款嘅時候咧，咁嘅情況咧就好麻煩嘅。咁嗱，因為我哋咧唔係一啲好大型嘅企業啊嘛，即係而家新聞上面成日都會講啦，哎呀某某公司咧就呢個資不抵債啦，係或者係咧佢冇辦法出糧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大家咧就會發現到，究竟佢係咪個業務唔賺錢咧？有陣時未必嘅喎，可能咧就只係佢之前咧爭落嘅一啲貸款，佢需要續期啊、延期啊，但係冇辦法去到延續到落去啊，咁佢公司咧都出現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簡單有個概念就可以啦，即係知道收入支出係一件事，現金流係一件事，咁啊2樣嘢咧要平衡翻嘅，即係都要考慮嘅，咁就可以噶啦。好啦，咁啊最後啦，就係講究竟一個業務點樣先可以可持續地發展落去啦。咁嗱，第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必須要有一個收支上面嘅平衡啦，即係喺個營運上面平衡啦。即係假設我已經投資咗好多錢落去買咗好多機器，或者買咗好多材料翻嚟啦。咁我哋做每一次嘅活動嘅時候，或者每一個服務嘅時候，究竟係咪可以收支平衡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當我哋要長期考慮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將埋嗰啲所有嘅固定投資咧都考慮埋落去，咁啊先決定究竟我哋開唔開展業務嘛。咁所以當大家咧去到 present 嘅時候咧，都有機會會俾人問到嘅喎，即係你開始嘅業務，究竟你要開展嘅費用有幾多錢啊？即係要花幾多錢先可以真正做到生意啊？做生意嘅時候嘅嗰個盈利情況又係點樣樣㗎？咁啊都可以俾大家去到有一個少少參考，喺大家去到諗嗰個 ideas 嘅時候咧，都可以考慮埋喺裏邊啦。好啦，咁啊最後呢一部分咧就係因為收到大家嘅一啲想法嘅時候咧，加埋落去嘅，就因為大家咧喺嗰個做個 present 嘅時候咧，要大家咧放啲 projection 啊，即係意思做一啲預測，究竟將來嘅時候係點樣樣。咁嗱，先講咗呢一部分用嚟做咩先？呢一部分咧，呢個預測咧，用意咧就係俾大家自己都諗下，究竟呢個業務繼續營運落去嘅時候，究竟會變成咩樣啦？即係假設1年之後。到底每個月嘅收入支出會係幾多啊？有幾多位同事會做緊呢樣嘢㗎？或者服務緊幾多個客戶啊？咁樣樣咁嗱，有個清晰嘅未來藍圖係我哋先可以一步一步咁行到過去啊嘛。咁啊，呢一個對於我哋自己嚟講，作為嗰個業務嘅 founder 一個 founding team 係要做嘅 projection 意思咧就咁樣用嘅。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對於一班坐喺度聽住大家 present 嘅人啊。呢個 projection 咧就係究竟就係俾佢哋有一個簡單嘅概念，知道呢個業務嘅將來係點樣樣。因為咧，我哋當大家去到互換嘅身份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諗到啦，哇！原來呢個業務咧，佢唔能夠持續嘅喎。當嗰個funding用完咗之後咧，佢咧就冇辦法再去到有盈利㗎啦，咁樣樣。咁啊，佢都會好擔心嘅喎。哇！咁如果冇盈利，你捱唔捱到落去㗎？定係呢個情況健唔健康㗎？咁樣樣咁所以咧呢一個 projection 咧嘅用意係咁樣樣嘅。咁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咁點做啊？咁啊，大家就真係要真實咁樣諗下，按翻住你哋而家嘅呢一個計劃，究竟你想服務啲咩對象啦？究竟佢哋預計佢哋可以俾到幾多錢啊？咁嗱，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驗證嘅過程嚟嘅。當大家去到有一啲預測之後，你就可以拎住呢啲預測。
去到第一試下揾下，假設1年之後我想做到我先假設啦，100間學校嘅服務嘅咁樣樣，咁可以預計咧就係咁，我1個月之內我有冇辦法可以接觸到幾多間啊？知道佢哋有冇興趣啊？咁樣樣，咁我哋就可以按住呢一個預測去做規劃啦。咁但係當如果我哋連個預測都冇嘅話咧，咁我哋真係唔知行去邊喎。我哋今日盡力做啦，今日有幾多就係幾多啦，咁樣樣嘅話咧，咁我哋就唔知道長遠咧點樣去到計劃，亦都點樣去到行一步一步啦。咁所以呢一個 projection 咧喺呢一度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工具。幫大家去到設計定究竟我將來行去啲咩路向啊？點樣做法啊？咁可以真係靜靜地諗下究竟我哋嘅呢個 project 之後會係點樣咧？咁樣用嘅。好啦，咁就今日咧分享嘅內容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其實今日咧就講咗幾部分啦，關於第一 business model 裏邊嘅5個元素啦，客戶啦。又提供啲咩價值啦，有啲咩收入支出，有啲咩競爭對手。第二就係講到一啲關於financial statement，即係點樣去到理解咩係收入啊，咩係支出啊，咩係資產，咩係負債，咩係現金流，或者係呢幾樣嘢裏邊有啲咩關聯，點解咁緊要，都基本上涵蓋咗啦。咁所以咧之後落嚟嘅時間裏邊咧，可以邀請下大家。第一就係如果你關於今日嘅呢個 topic 上面有任何問題嘅，咁我哋就優先處理啦。咁我邀請你可以問下分享下啦。咁第二就係就算係同呢個 topic 唔直接相關聯嘅，不過有關於喺呢一個自己個 project 嘅 idea 上邊都想大家一齊分享下、傾下偈啊咁樣。咁我都非常之歡迎嘅。好冇？咁我今日嘅呢一個有關於 business model 嘅介紹咧，就暫時嚟到呢度先。咁之後嘅時間咧，就不如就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嘢想問啦、想知啦，咁我哋可以一齊傾下偈啦，好冇？咁感謝大家。好，再一次多謝 Jason 啦，好詳細嘅分享。咁咧。都可能大家可以用你嘅 virtual 嘅掌聲俾一俾 Jason， 同埋咧呢個時候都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啦。如果你有問題都可以開咪或者喺個 chat room 度打都得嘅，係啦。咁其實啱啱 Jason 都有提到，即係都好多重要嘅 point 啦。咁我諗大部分都可能係你對自己嘅認識啦，同埋對其他人嘅認識，即係咧你對你要買嘢買你服務或者產品嘅人啦，佢嗰個認識又係點啦？又或者有陣時未必係你幫嗰個人佢直接買嘅喎，可能係 through 一啲 organisation。咁你對佢哋嘅認識又係點咧？咁我見到大家嘅 project updates 裏面咧，其實都有提過一啲嘅obstacles 你遇到嘅，其實可能你對你嗰個受助嘅嗰個 beneficiary 未必係認識真係咁多喎。我見到有一啲好好啦，咁你會聯絡啲機構，甚至乎你親身去到接觸佢哋啦，呢一啲係好嘅。咁另外一啲啦，可能就係其實你未必真係好了解你服務嗰個羣體，咁會唔會你都會即係有啲 advisor 咁樣可以去問下咧？係啦，好。咁依家見到啱啱 chat room 有一個問題啦。就係佢話 Jason，would you mind if you may share a real business model on screen now？ 或者會唔會有多少少嘅 elaboration？ 你所講嘅 real business model 係指即係可能邊一方面或者邊個 business sector 咁樣？係啊，咁可以如果你想知道一啲關於例子嘅，係啊，咁你可以講下究竟係同咩行業相關啦，或者同咩業務相關啦。咁我盡我嘅能力睇下諗唔諗到喺嗰個行業或者產品上邊有啲咩例子可以俾大家。咁頭先咧Mandy 咧都講到一樣都幾特別嘅，就係我哋好多時咧做一啲業務嘅時候咧，嗰個真正嘅用家同埋買嘅人咧會有機會係兩批唔同嘅人嚟嘅。咁呢一個問題咧都幾經常會，即係呢個情況啦，唔係問題嚟嘅。呢個情況幾經常出現嘅，即係假設大家咧係去做啲社區服務啦，或者我最簡單啲咧就譬如做啲到校服務咁樣先算啦。
咁嗱，我哋嘅服務對象咧，有機會就係一班青少年人啦，一班學生咁樣，中學生咁樣，我都係假設啦。咁，但係咧即係購買呢個服務嘅人咧，佢咧就係一班老師嚟嘅，或者係一班社工啦，係啊，或者校長啦，係咁啊，即係一班另外嘅對象啦。咁嗱，當大家咧去到做呢一類型嘅業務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留意一下，第一係究竟我哋要接觸嘅係真實嘅用家，定係嗰班購買嘅人咧？咁嗱，嗰個大部分嘅情況底下咧，都係我哋應該接觸咧，就係購買嗰班人啦。咁因為佢哋先至係負責去到購買呢個行為啊嘛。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兩者之間嘅需求咧，有機會會咧唔一樣嘅。譬如話嗰個學生你行埋去問佢嘅話咧，譬如你提供緊一啲好治療性嘅服務啦，即係想解決一啲特定嘅問題啦。咁可能咧佢會俾你嘅回答咧係，最緊要好玩就得㗎啦咁樣。咁嗱，有機會咧，因為咁樣咧而令到咧個業務咧會有啲偏差咗啦，係向咗另外一邊啦。又或者係咧，我哋冇辦法對準到真實嘅嗰個情況嘅。咁所以咧，當大家去到諗個業務要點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揀下究竟我哋要接觸嘅對象係啲咩人，咁我可以同佢傾下偈，究竟佢哋有啲咩需要啦，想點樣安排法啦，或者係而家都有啲現有嘅服務提供者嘅，咁可以問下佢哋，而家嘅現有服務有啲咩滿足唔到嘅地方啊，或者係喺各方面有啲咩嘢係我哋有優勢，可以話下俾佢聽，咁佢覺唔覺得係優勢啊？咁樣，咁都有機會可以幫到大家㗎喎。因為有陣時大家覺得嗰一樣嘢係有用嘅，咁但係實際上到真係推展嘅時候咧，可能對方就會覺得我未必係咁留意呢一樣嘢嘅喎，咁樣都唔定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傾多啲偈，咁啊對大家咧都會有幫助嘅。咁見到啱啱嘅 Patrice 都有再作補充啦，就會想 Jason 會唔會可以分享一個 real 嘅 business model of coffee shop 咁？好啊，咁不如咁樣講啦。有關於一個飲品行業啦，咁喺裏邊咧，的確可以有好多唔同方法去做嘅。咁我簡單舉下啲例子啦。譬如話，我哋做緊嘅係一間飲品鋪嚟嘅，咁我哋咧會賣緊嘅係飲品啦。咁有啲咧鋪頭咧，一啲大我咁樣講啦。假設我係一間珍珠奶茶鋪頭嚟嘅，咁喺我哋個種類上面咧，我哋屬於一間飲品鋪，咁我哋賣緊嘅咧就係飲品，賣緊嘅就係一杯珍珠奶茶。咁當呢一個視野擴開啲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就算我賣飲品都好，都係有唔同嘅玩法嘅。譬如話，我仍然定義我自己係一間飲品鋪，但係咧，大家會發現到咧，一啲大型連鎖嘅賣咖啡嘅鋪頭啦，裏邊除咗係賣咖啡之外咧，仲會賣食品嘅。咁佢賣食品係咩咧？咁可能有啲沙律啦，可能係有啲麵包啦，咁裏邊都會有嘅。咁同時間咧，就係佢哋都可以有唔同自己嘅定位嘅喎。譬如話，有啲鋪頭裏邊咧就有得坐嘅，有啲鋪頭裏邊咧就唔可以坐嘅，即係冇位嘅，要你拎走嘅。有啲咧就專門咧就係賣裏邊坐嘅嗰個時間都有嘅，嗌杯飲品咧，只係佢嘅收費模式啫。其實佢想做嘅咧係一個大家互動嘅空間，喺裏邊咧可以傾下偈啊，吹下水啊，或者喺裏邊就會發現到大家做緊唔同嘅嘢啦，有啲補緊習啊，傾緊偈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喺一個 business model 喺唔同嘅行業上邊都可以有唔同嘅變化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多啲留意下身邊有啲乜嘢唔同嘅情況啦，都可以有機會咧喺裏邊有啲新嘅想法喺裏邊可以產生得到嘅。或者我又想問下啦，咁譬如如果現有咧，你見到有好多 competitor 同你做緊嘅嘢好類似，咁其實自己可以點樣突圍而出？即係譬如都係做飲品咁樣、飲食咁樣啦，咁可能有好多無論係餐廳啊定係社企都做緊類似嘅嘢喎。咁如果當評審可能問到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可以 work on business model 嘅邊一方面，去到令到自己可能有一個 stand out 嘅位咧？
好，呢一個咧，我覺得咧就係呢個做生意好玩嘅地方嚟嘅，就係因為大家咧而家都係諗緊一啲 business idea 啊嘛，跟住然之後就去 present 啦。咁嗱，我會形容呢個情況咧叫做後手。後手嘅意思咧，即係有一班人已經做緊㗎啦，係啊，我哋咧就係專門咧就針對住佢嚟到做嘅，係啊，咁嗱，我後手嘅着數之處咧有好多喎。第一，我哋可以決定究竟要唔要做啦，係啊，咁啊決定要唔要做嘅時候咧，要考慮嘅咧就係，哇，咁人哋都做到咁樣咯，係啊，咁你都仲要行埋去繼續做嘅，咁嗱一定係有啲個人之處嘅，係咪？即係我雖然我唔知道嗰樣嘢係啲咩嘢啦。咁但係當我哋咁樣考慮嘅時候咧，哇！人哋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可以做到咁嘅樣，咁嗱我自己又係點樣樣咧？係啊，我有啲乜嘢方法咧？咁所以呢個問題咧有少少咧係倒翻轉嘅，並唔係話我要去，因為要去 present，所以咧我要去諗究竟我有啲乜嘢獨特嘅地方，係反而咧就調翻轉，我而家見到個市場上面已經係咁樣樣啦。我有啲咩獨特地方，我想試下究竟我嘅獨特地方驗證下佢究竟啱唔啱，係啊，咁樣先至係一個後手嘅好處嚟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喺個市場上面，如果已經營運咗一段時間嘅話咧，咁個問題咧就變得更加複雜啲啦。咁點解啲人咧成日話呢一個創業就難，呢個守業就更加難咧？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就諗下點樣變啊。係啊，咁所以咧，創業就係一個即係少少着數嘅地方咧，就係我要望住人哋，究竟人哋點樣做法，係再去決定自己點樣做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有着數嘅地方係啊，咁啊可以諗多啲，究竟有啲乜嘢真係有把握嘅事情係先至去做啦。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大家都差唔多，咁啊的確真係冇咩方法可以突圍而出嘅。係咁，所以都可以專注於喺自己有強項嘅地方，有着數嘅地方，係咁可以諗多啲，究竟點樣去到切入啦？咁係啦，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啦，都可以真係開咪或者去到chat room 嗰度。如果唔係嘅話，我就可能我問多一兩條問題咁樣啦。係啦，咁有一個問題咧，其實我就會諗嘅，或者有陣時可能啲 judge 都會問啦，即係半年裡面係未必可以真係 break even 嘅。咁但係都會諗一個長遠嘅問題。就係咧，咁你幾時先可以 break even 咧？到底你個 business model 係咪真係 work？到最後你唔再依賴 funding 嘅時候，你係可以自己 sustain 到嘅咧？好啦，咁嗱，嗰個關於咧嗰個業務嘅可持續性上邊啦，咁嗱好正常嘅。業務一開始嘅時候咧，實會有一個階段，我哋需要有機會，第一就係我需要探索一下啦。第二就需要驗證啦，探索嘅就係究竟係咪真係同我哋所想一樣？嗰個業務嘅營運方式就係咁樣樣咧。咁有機會我哋可以變噶嘛？咁啊人最着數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好靈活嘅，係可以變通嘅。咁所以究竟我哋點樣去變咧？咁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都要驗證下自己想法嘅，即係究竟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可行㗎？係咪真係？如我哋所料，真係有啲個人之處啦，放到去個市場上面，大家真係重視㗎咁樣樣。咁所以咧，一開始嘅階段，我哋容許自己有一啲嘗試，有一啲試錯，或者投入一啲成本落去，未必真係有好大嘅收穫嘅，或者收益嘅，我覺得係可接受嘅。但係係啊，呢一件事咧都有個期限㗎嘛。咁嗱，嗰個期限有機會喺呢一個計劃裏邊，我哋就半年啦，咁啊都係一個好合理嘅期限啦。咁啊喺呢個期限裏邊，我哋要預估究竟喺一個好嘅情況底下，真係全部都係如我哋所想啦，一路去做啦。咁究竟個情況會係點樣樣咧？咁嗱，如果喺個好嘅情況底下，我哋都唔會預計得到呢一個業務咧係可以可持續，即係起碼收支平衡嘅話咧。咁我哋真係好認真咁考慮下，究竟要唔要開始啦？咁嗱，但係當然情況咧，有機會咧都唔似我哋預期啦。即係就算我預計佢之後可以收支平衡都好，咁有機會呢6個月裏邊試到真係唔 work 噶嘛？咁啊唔 work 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大家都可以知道，原來呢一個做生意做業務嘅時候咧，咁啊我哋成日都話呢一個做生意有風險噶嘛。咁啊風險就
梗係會蝕錢㗎啦。咁所以都唔擔心。咁所以最緊要嘅咧就係、究竟我哋要知道嘅就係呢一個業務佢有冇一個機會㗎，或者一個潛力㗎，要喺個 present 嘅時候咧，要表達得到究竟半年後、一年後我哋嘅情況會係點樣樣？咁啊〜最緊要嘅就係唔好淨係講情況係點樣樣啦。如果我同你講話，我會1年之後會揾到1000萬嘅咁樣樣，咁你都唔信啦。你話scam 嚟嘅咁樣樣，咁你話俾人聽，我一年之後揾到1000萬嘅嗱，我預計1個月咧，我哋就試咗啲咩嘢，2個月就知 work 唔 work， 3個月就做到啲咩樣啦咁樣，即係可以令到說服到對方啦。咁啊，呢個係一步步驟嚟嘅，咁啊可以自己去到考慮下究竟個業務實際上係點樣樣。咁因為我講得太多啲周邊嘅例子咧，都未必係真係符合到大家嘅嗰個情況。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嘅話，就可以問下傾下嘅話，咁可能會快少少都唔定。咁啊，但係基本上係咁樣樣，即係我哋要俾人知道個潛力喺邊度。我哋試緊啲咩嘢，潛力真係發揮啦，究竟會有啲咩結果？咁我相信就係一個幾好嘅，令到人哋可以明白我哋做緊啲咩嘅一個表達嘅手法啦。見到 chatroom 仲有個問題，就係問：請問一個健康嘅營運，咁各項嘅成本比例應該點樣分佈？哇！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嘅問題嚟嘅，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一個每一個機構佢哋嘅嗰個成本比例啦，即係我哋講緊個成本結構啦。嘅比例都唔同嘅，咁嗱，譬如話啲服務業嘅話咧，佢哋嘅人力成本，即係有關於人嘅支出啦，咁可能去到咧40%或者40%幾都唔定嘅。咁嗱，譬如話其他業務嘅，譬如話一個餐飲行業咁樣樣啦，即係我純粹咁啱睇過啲資料係咁樣嘅啫。咁嗱，可能佢哋嘅人力成本可能30%嘅。跟住然之後咧，嗰個鋪租加埋啲材料，咁可能佔咗其中嘅40%-50%。咁剩翻嘅係咩？剩翻嘅利潤噶咯喎，即係可能你要預翻10%、20%，就係你應該要賺得到錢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所以喺一個機構上邊嘅層面咧，會諗嘅就係第一，我哋有一個大嘅 big picture，究竟我哋嘅成本架構嘅結構會係點樣分佈啦？第二咧就係究竟我哋實際上邊，因為有好多時咧，我哋做嘅係一啲服務類啊，服務類嘅話咧嘅嗰個嘅嗰個 gross profit 啊，即係意思即係話減去咗嗰一次性嘅成本嘅話咧嘅嗰個盈利咧係比較高啲嘅。咁但係咧裏邊可能隱含到牽涉到好多咧，就係啲長期要攤分嘅成本啊，即係咩鋪租啊，點樣去到預備啲材料啊咁嗰啲，咁所以冇一個特定嘅規則。咁但係最基本咧就係第一，我哋起碼要預留10%至20%係我哋嘅盈利啦，即係一個即係可持續啦。第二咧就係裏邊咧應該會包括到一啲直接嘅成本啦，即係一啲消耗性嘅材料啊、物品啊一部分，人力開支係一部分，跟住然之後咧就係一啲相對上面長期要攤分嘅成本，即係嗰啲咩鋪租啊、機器啊，大致嘅嗰個分類係咁樣樣，但係實際分配就真係視乎行業而定嘅，咁啊基本上係咁樣啦。好，都多謝 Jason。好，都見到暫時應該冇其他嘅問題㗎啦。好，咁我哋再一次多謝 Jason 今日係啦，星期六都抽空嚟幫我哋即係講解呢個 business model 嘅呢個 tutorial 啦。咁係大家都可以俾 virtual 嘅掌聲。係啦，咁如果咁跟住落嚟咧，就會係我會講一啲關於係即係可能project 上面啊嘅嘢嘅。咁如果 Jason 有需要都可以離開先啦。咁好啊，感謝大家，希望大家之後所有嘅事情準備同埋你工作人生都非常順利、開心愉快。好，感謝大家，拜拜。好，拜拜 Jason。拜拜。咁我依家就會 share 個 screen 嘅，就稍等。係，咁就
sorry， 係咁睇下大家經過咗上個禮拜嘅 tutorial 啦，會唔會有其他問題會想問嘅？係啦，咁咧。想問大家睇唔睇到 project update 呢一個畫面？係咪真係睇唔到？淨係睇到 butter？睇到 project update 嘅。好。係啦，咁或者我 show 一 show 啦。咁其實咧呢個 project update 咧都係 for 大家一個 self evaluation 咁樣嘅。咁每個星期啦，呢度都會有即係 week 記咁樣啦，都會想咧大家每個星期咧都去睇下其實你嗰個 project 嘅進度去到點樣。咁咧你就可以寫下 update 啦，咁睇下你同過幾多你嘅 user， 又或者係一啲嘅即係未必係直接嘅 user， 就好似啱啱所講啦，佢哋 serve 緊你嘅 beneficiary 嗰一班人，譬如可能社工啊等等，你有冇同佢哋傾過你個 project idea 咧？佢哋有對你哋嘅 idea 有冇興趣咧？咁你就將一啲 learning 就寫翻低啦。咁呢個 morale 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個 commitment。你其實經過咁多可能。我都見到有一啲人咧，佢哋 update 就會寫，其實係真係遇到好多嘅困難，都會 feel discouraged 嘅。咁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其實仲有幾 commit 去做呢一件事咧？又你哋都係寫低你哋嘅 obstacles 啦，同埋你哋嘅 goals 嘅。係啦，咁大概就喺呢一度啦。咁咧都可能 address 翻少少，大家即係上個禮拜我見到有一啲 update 嘅，即係。你哋所遇到嘅問題啦，其中一啲咧就可能都有提及過，係即係好似啱啱所講，你未必對你嘅服務者好認識嘅，咁你就爭取呢一段時間啦。咁因為其實我哋6月頭即係下個禮拜開始咧，其實就會開始接受 funding application 嘅。咁咧嗰份 document 咧，其實你交咗咧，去到你即係因為你都要交4份文件啦，其實係 proposal、budget plan、declaration form 同埋你要加埋你個 pitch deck 嘅，咁嗰個 pitch deck 咧係會喺 first pitch 嘅時候用啦，咁所以其實你都盡量準備越多嘅資料越好啦，咁到時都會用到嘅。咁係啦，呢段時間咧，其實你可以問到幾多嘅受訪者咧，呢一啲數據你都可以擺埋落去嘅，同埋就係我都見到有人反映其實係其實咧就係你返緊一份 full time 嘅 job 啦，可能你就會覺得冇咩時間去到做呢一件事，即係去到訪問受訪者啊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會可能創業路上係會遇到嘅。有一啲人可能依家返緊 full time，又或者係半職，又或者係學生。咁大家嗰個 time 即係可以用嘅時間上面都會唔同啦。咁其實咧，因為老實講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入到我哋個 program 6個月裏面咧，都係長嘅，即係你都會有好多嘅 milestone 啦，你自己 proposal 裏面都會寫到啦，有好多嘅 KPI 啦，都要達到啦。咁你就要諗下你嘅時間分配上面係點樣啦？係咪真係可以 commit 到呢件事？又或者其實你會唔會係需要一個 team 去到幫你手咧？咁呢啲都係需要諗嘅。係，我見到 chatroom 有人話點樣去 submit 或者 upload complete 嘅 files。咁其實咧，我哋所有嘅 documents 咧都可以喺翻 Glide 嗰度揾到嘅。嗱，提醒大家，你交嘅時候咧 ，project proposal 同埋 budget plan， 仲有 declaration form 咧，就一定係要用翻我哋嘅 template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係唔接受其他嘅template， 即係如果你就咁用一個空白嘅 Word document 打自己嘅 ideas， 就算寫得好好咧，我哋都係唔接受嘅。然後咧 pitch deck 咧，你係可以自己去到用你嘅 format 去寫啦，但係就留意翻嗰個可能 upload 個 size， 即係我哋係接受 PDF 同埋PowerPoint 嘅 format， 但係可能留意翻個 size 會唔會太大？如果太大嘅話，你可以擺嗰條 link 俾我哋嘅。咁咧，
所有嘅 documents 咧，你可以喺 Glide 度揾到，亦都係喺 Glide 嗰度 update 嘅。咁應該就係可以再 share 個 screen 俾大家望一望。到時咧，因為我哋依家未開始嗰個 funding application 啦。如果開始咗之後咧，我哋係會有呢一個係呢一個位嘅，咁到時就會咧喺呢度會有一欄咧，就係 funding application 啦，係啦，因為而家係未開俾大家嘅，咁到時咧就會所有嘢就喺度 upload 晒㗎啦，咁你會要填你嘅 project title 啊、project summary 啊、beneficiary 等等啦，咁就要 upload 你嘅 proposal、budget plan 都係 within 10 MB 啦。你嘅 declaration form 啦、pitch deck 啦，如果你 pitch deck 太大嘅話咧，咁你呢度可能 upload 一個細啲嘅，但係你 share 條 link 俾我哋，記得嗰個 access 要係俾我哋可以 access 到啦，要填翻 acknowledgement 啦，等等。咁咧呢度就要填你嘅 team 嘅 information 啦。咁咧要提一提大家咧，所有嘅組員嘅 formation 咧。即係你係你自己 apply 嘅，你係主申請人，你係 principal applicant 啦。咁呢度所有嘅名咧，中文、英文都好，係要同你嘅 Hong Kong ID 係一樣嘅。組員嘅名都係要同 Hong Kong ID 係一樣嘅，因為我哋到時 pitching 嘅時候咧，係會對翻你哋嘅身份證啦。咁如果咧係對唔到個身份證嗰個名嘅話咧，我哋係唔會俾你去 pitching 嘅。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所有嘅組員嘅 formation 一定要喺呢一段 application 嘅期間，你就要交㗎啦。我哋過咗個 application 嘅 deadline 咧，我哋就唔接受新增組員啦，又或者有即係組員嘅即係嗰個名啊、改啊嗰啲，我哋都係唔接受嘅。就大概係咁多，係啦。咁睇下大家仲會唔會有其他嘅問題？如果冇其他嘅問題嘅話，咁我哋就今日就大概去到呢度啦。好，我見到應該就未有人係開咪或者係打緊字嘅。咁好，我哋今日 Week 2嘅tutorial 就去到呢度啦，都多謝大家嘅出席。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有 mentoring session。咁如果大家有 read 到嘅話咧，咁成功 read 到嘅話，咁應該都會之後都會收到mentoring 嘅 reminder 咁樣嘅，係啦。咁就下個禮拜就根據翻你嗰個時間啦，咁就準時出席。咁記得咧係有 read 到嘅participant 咧。即係佢本身都係 cohort 8裡面嘅 participant read 咗嗰個 team member 先可以。如果你自己本身有 read 到 cohort 8，但係咧你嘅 team member 係冇嘅話咧，咁其實都唔可以參加呢個 mentoring session 嘅，因為我哋即係位置空間有限啦，同埋我哋都係呢一個係俾training 嘅一部分，所以只係本身係 training 裡面嘅 participant 先可以嚟嘅。但係你都如果你有其他嘅 teammates 係佢本身冇 join training 嘅，但係咧如果佢想嘅話咧，咁就唯有係可能你自己參加完啦，跟住你再 share 翻啲 insights 俾佢。好，咁就期待大家之後嘅week 3 mentoring 啦，同埋 week 4我哋有關於點樣去 pitching 啊，點樣去 present 啊呢一啲嘅 tutorial， 大家都期待大家嘅參與。咁我哋今日就喺呢一度完啦。係 Daisy 你嘅問題，好係 Daisy 你嗰個問題，咁或者你可以再 WhatsApp 我哋或者 email，咁我之後會覆返你嘅，係啦，係好 OK，明白。哦，下個星期我會處理返 Daisy 你嗰個問題嘅。好，
好，咁我見冇其他嘅問題，咁我就 end 呢一個 session 啦。多謝大家嘅參與。